希望好難講有冇結果咧。嚇其實咧，通常你嘅 YouTube 咧危險人物2.0出咗街之後，好多人回應噶嘛。你唔係諗住兇手去回應我哋係嘛？啊我做啊舉手啊咁。喂，佢咧因為仲有一單我哋未，仲有一少少細節可以講。依家咧後尾香港警方咧係話想揾一個女的士司機嘅。又係一個女人喎嚇，即係咁，所以呢個女的士司機一路都揾唔到嘅。到依家應該都未揾到啦嚇。咁好啦，咁我哋又係咁呼籲啦。如果你係嗰個女的士司機，你知道啲乜嘢嘅，警方一路又揾你唔到嘅，咁你可以聯絡我哋啦。咁希望呢個案啦嚇，會唔會有啲咩突破嘅發展啊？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喺我身邊要介紹嘅就係我嘅師傅翁律師，我係楊律師。大家好，咁今日咧我哋要講嘅咧就係伊麗莎白花槽藏屍案啦，咁就發生差唔多有冇40年啦？有啊，佢84年3月尾發生嘅。咁點解會講呢種案件咧？呢個咧就係大家即係徇眾要求嘅。咁以前電台有點唱啦，而家我哋 YouTube 都有得點播咁樣，就係為咗你哋去製作嘅。咁案件點解會引起你哋嘅關注咧？就因為之前我哋就做咗4集啦，佳寧案啦。咁佳寧案咧，好多人咧都認為咧就係同呢個伊麗莎白大廈花槽藏屍案咧相關嘅。咁呢個案件發生嘅時間咧，啱啱咧就係喺嗰個裕民財務嗰個核數師伊巴謙俾人殺咗之後，又喺咧呢個溫寶樹律師俾人殺嘅之前發生嘅，即係呢個中間係空檔。咁而咧呢一啲人咧，其實都唔多唔少咧，就會同陳松青都有啲關係嘅，因為佢哋有啲生意嘅合作。咁所以咧，大家就認為咧呢個案件係有關嘅。咁咧，我哋就做咗相關嘅資料搜集啦。咁初步得出嘅結論咧，就應該係冇關嘅。咁但係咧，就既然大家咁好奇啦，咁我哋就講一講啦。咁屍體發現咧就係1984年咧嘅3月30日左右嘅。咁咧就係喺伊麗莎白大廈26樓嘅一個單位嗰度咧，就有兩夫妻，咁中年夫妻啦。咁佢哋就發現咧個屋企咧突然間變得好臭，有啲臭味成日咁樣入嚟。咁嗰度就好近海噶嘛，伊麗莎白大廈。咁佢哋就諗係咪嗰啲海風咧吹入嚟？咁其實已經好幾日㗎啦。咁佢哋咧就伸個頭咧就出去望一望啦，咁見到咧自己個花槽隔離間屋咧又有一個花槽喎，個花槽咧就有塊布喎，塊布好似係血嚟嘅喎，上面啲嘢，咁再加埋咧就有啲好似血水咁滲出嚟喎。係啊，因為佢兩邊花槽有一個嘅管道係通嘅。咁咧其實佢封埋個管道分鐘佢就睇唔到嗰啲血水嘅。咁佢睇自己嘅花槽連去隔離單位嗰個花槽嗰條管道咧，見到塊布平時擺喺度嘅，慢慢變咗紅黑色。咁於是咧佢哋就去報警啦。咁報咗警之後咧，咁警方嚟到嘅時候都好有經驗㗎啦，因為屍臭咧你係聞過之後咧，你唔會忘記㗎，你知嗰陣味係咩味嚟㗎。咁而且好濃烈嘅。咁當時警方已經知道大概發生咩事啦。咁就初步嘅時候咧，就係揾自己人啦，咁就攞啲鐵筆去敲一敲佢啦，咁就去睇下究竟係乜嘢。咁都冇經過幾大嘅敲擊咧，就已經係發現咧入邊有好多異常嘅情況。咁為咗咧唔想整到個屍體啦，即係整壞個屍體咧，佢哋係叫咗消防嚟嘅，叫消防處嚟幫忙嘅。咁個過程都用咗幾個鐘頭啊。Martin 你介紹下。好啊，咁咧嗰陣時警方入咗隔離嗰個叫案發單位啦。喺案發單位裏邊咧好奇怪喎，陳設係整齊嘅喎，乾淨嘅喎，但係咧個花槽咧係俾石屎鋪平咗嘅。咁咧警方咧就開始懷疑個花槽同隔離唔同啊嘛。個花槽係長8尺，闊1尺，深3尺嘅。咁咧當時一開頭咧就消防之前咧，其實係公務局派個人嚟想撬開佢嘅，但係撬到少少咧太臭啦，嗰啲人咧全部就頂唔順啦。好似話用埋氧氣筒啊，要直頭咁，同埋咧就隔離左右咧，警方已經通知佢哋咧，就有啲異常嘅情況發生啊，你哋就唔好開窗，亦都唔好開門。咁跟住咧就啲人開始燒檀香啊，喺屋企入邊啊，咁即係嗰陣時即係大為震驚啊啲人。咁甚至乎個現場啊封鎖咗1個星期啊，咁就好干擾到嗰度嘅人嘅生活。咁除咗驚之外咧，咁仲有好大嘅臭味，咁好多人都搬走咗去酒店暫避嘅。係啊。但係消防員都仍然要硬着頭皮工作啦。帶住氧氣筒就去電鋸啊，仲有。咁咧就繼續做啦。佢發現咧第一層咧係原來有2層嘅三合土。首先講第一層先。
表面嗰層生物土咧，佢係用電鋸一嚿嚿鋸開之後，再揾鐵筆撬開拎走嘅。呢啲最後都做咗證物嘅。咁咧就佢就發現咗個底度咧係有中英文嘅娛樂雜誌喎。又有一件咧啡黑色嘅飛機恤，又有一個重5公斤嘅大鐵錘，好重啊！有一個螺絲批同埋一串鎖匙嘅。係啦，咁啊掘開咗第一層之後咧，咁啊開始到第二層啦。咁第二層咧就發現咗啲床單啦，有啲被冚啦。咁跟住咧就開始咧就仲有嗰啲咩啊？仲有咧就係見到2具屍體咯喎。嗰2個屍體咧就係白布包住嘅。咁呢一個屍體嘅包裹方法咧，咁其實就好似咧啲伊斯蘭嘅下葬嘅即係嘅手續一個傳統啦。咁佢哋就好興咧，就係會將個屍體咧就由嗰個頭咧咁樣就包咗，咁就綁條繩，然後個身咧都係會用白布咁樣捆綁住嘅。咁咧就呢2個屍體咧，其實佢哋嘅方法咧就係頭搭尾咁樣，一個就頭尾咁樣就向住嘅。咁咧而咧拆開咗之後咧，咁就最奇怪嘅咧，就係發現咧佢哋2個屍體嘅口入邊咧，總共咧係含住4條鎖匙嘅。咁嗱，你聽見佢用白布包住啦，但係其實佢白布下邊有衫着嘅喎。有衫着㗎，佢上身就係一個淺色嘅恤衫，下身就係深色嘅褲。不過咧，就係可以睇得到一個屍體情況咧，係成身都係傷痕嘅，同埋滿身都係血嘅。咁而咧亦都發現咧，其實好似有啲陪葬品咁樣嘅，咁即係佢哋有啲啤酒啊，空啤酒罐。第2層咧，除咗個鐵錘之外咧，仲有啲螺絲批啊，咁樣佢個好似反綁咗噶嘛，攞個鐵鏈鎖住佢哋噶嘛。係啊，佢2個都手臂有一個鐵鏈反綁住嘅，咁亦都咧個鐵鏈咧係有一個銅鎖鎖住。咁得人驚嘅咧，就係上一層嗰條鎖匙咧，就可以開到下一層呢一個銅鎖嘅。你講清楚聽下，即係話咧，佢喺第1層嘅時候，嗱，佢口入邊含住4條鎖匙係咪？係。咁但係佢第1層嗰度揾到5公斤嘅鐵錘，揾到嗰啲雜誌，嗰啲雜誌好似話嗰陣時有傳聞話個封面雜誌係阿張曼玉嚟㗎嘛？係傳聞係咁。傳聞係咁樣啊嘛，咁除咗揾到呢個雜誌同埋頭先講螺絲批、鎖匙、大鐵錘、飛機恤咁咧嗰條鎖匙就係原來開到下邊嗰層。嗰個鎖嘅，嗰個反綁個銅鎖嘅，係啊，好詭異啦！咁嗱，呢個佈局就非常之詭異啦。咁啊，當然去查啦，發生咗咩事啦？咁咧，四周圍附近嗰陣時應該係3月30號啊嘛。其實早喺3月頭嘅時候咧，啲附近嘅鄰居已經聽見咧呢間屋入邊咧就曾經發生過一個即係發出啲聲音啦嚇。最重要就係一個女人，就大聲咁樣叫咧，就話唔好啊，唔好咁樣啊，係嘛？咁咧就而咧有好多鄰居咧都見到咧，其實呢個單位咧係有好多嗰啲皮膚係比較黑啲嘅人，即係啲南亞裔人咧就經常出入嘅。咁佢哋咧亦都喺除咗聽見有女人喺度大聲叫唔好之外咧，亦都喺嗰段時間咧就見到有一男一女，就運咗好多嗰啲英泥啊，啲英泥入去呢個單位嗰度。咁咧就一男一女嘅，其中個女嘅咧係生得好靚下嘅。咁咧佢哋一男一女搬英泥啦，咁啊俾啲街坊見到啦，亦都咧喺個單位其實亦都喺嗰個廚房嘅星盤底下邊嗰個位咧，亦都揾到一部分嘅英泥嘅。咁警方咧就喺現場嗰度咧就帶走好多證物啦，幾籮咁多啦。咁咧有啲好大塊嘅英泥啦，咁啊死者嗰啲衣物啦，咁咧就亦都咧喺其中一個死者身上面咧就揾到張卡片，咁就係謝順成嘅卡片嘅。係啦，佢係一個公司嘅名啦，叫做福祿商品私人有限公司。一間後尾發現警方係一間新加坡嘅公司嚟嘅。係啊，咁但係當時因為成日都聽見佢哋話係印尼人啦，咁最重要仲有點解話係懷疑係印尼啦？咁就因為咧嗰個單位咧，其實喺2-3個月之前咧，就有一個印尼人咧叫林彬佳，咁佢有印尼名嘅，但係中文名係林彬佳，就係佢咧用幾千蚊嘅錢咧就去租咗呢個單位落嚟嘅。咁佢當時租呢個單位嘅時候咧，就話咧唔係佢租嘅，佢係人頭嚟嘅啫，幫朋友租嘅。原因就係佢哋啲朋友咧就唔中意住酒店，咁啊想短租咁樣嘅。咁呢個林彬佳後來咧就發現咗佢用嗰本護照咧，其實就係假嘅。咁警方一路就想揾佢啦。咁所以啱啱開始嘅時候咧，警方係聯絡印尼領事館嘅。咁啊當然後來揾到阿謝順成嗰個卡片啦，咁就會知道原來係同新加坡人有關啦。咁警方咧當然咧就去做出調查啦。咁啊透過咧新加坡政府協助咧，就對翻2個屍體嘅牙齒嘅記錄啊。咁咧就對到喎，就發現咗咧係有確定咗2個人嘅身份。咁又走翻去印尼咯喎，因為租樓嗰個人係印尼人啊嘛。嗱，其實咧簡單啲講咧就係話件事發生喺香港嘅，咁但係咧就係2個新加坡嘅商人就唔知因為咩原因
就喺伊利沙伯大廈呢個單位係俾人殺咗嘅。咁有理由相信殺佢嘅人咧係印尼人嚟嘅。咁所以咧就係講緊新加坡嘅受害人，同埋懷疑係印尼嘅兇手。咁你而後來再查落去咧，就發現咗呢個單位有3個人住緊嘅，即係嗰陣時係3個人用呢個單位嘅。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咧娶咗一個香港小姐，落選香港小姐嘅。咁佢嘅家庭背景咧就係做木材生意嘅。咁啊爸爸因為喺佢好細個嘅時候過身啦，咁就將個木材生意咧就係交咗俾個叔父嘅。咁但係到呢個人咧，佢長大咗之後，叔父又唔肯俾翻盤生意佢，咁後來就打官司。咁最後咧呢個人個精神咧就出現咗問題嘅。咁呢個就係3個人嘅其中一個。佢入埋青山添，話呢個人啊。咁啊呢3個印尼嘅華僑嘅就係、就咧當時咧啲街坊咧成日見到呢3個人喺個單位度出入嘅。咁啊，好似話佢哋未住呢度之前咧，仲住過灣仔駱克道嘅。係啊，因為佢哋就係話自己唔中意住酒店嘅。咁我哋又知道啦，咁啊有幾個咧就係印尼嘅可疑人物啦，咁同埋所有出入嘅人咧都睇嚟咧就唔係香港人嚟㗎啦，咁全部都係比較似南亞裔人咁樣嘅。咁我哋都要講一講啦。咁謝順成啦，咁我哋就知道其中係一個死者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佢嘅兄弟嚟嘅。係啦，佢阿哥叫謝順發，咁就係個家族裏邊佢係最大年紀係最大個哥啦嚇。佢就結咗婚啦，咁但係呢個謝順成咧就未結婚，就準備結婚嘅。咁佢阿哥咧謝順發咧，咁其實都同一個好有錢嘅，即係好似係啲船務大王嘅女結婚嘅。咁所以咧就其實咧就都講咧喺新加坡咧呢個好大好大嘅新聞嚟嘅。咁我哋又抄翻新加坡嘅媒體報導啦，咁就發現真係好大新聞，咁而且好多報導。咁但係因為報導太多咧，咁有好多版本嘅。尤其是咧開始嘅時候咧，好多揣測。係啊，好多揣測話佢哋嚟追債又綁架，甚至2樣夾埋一齊，係引誘佢嚟香港追債，順便綁架佢。因為嗰個單位其實一早租咗嘅，係一個局嚟嘅。因為3個月啦嘛租咗，係 before 佢嚟香港之前已經租咗啦。咁有啲似蔡天鳳嗰單案喎，即係佢哋租定一個單位嚟喺個單位度做屠場嘅喎，就係整定個單位喺度等嚟殺你嘅喎，係嘛？已經係用咗假護照去租單位嘅啦喎。冇錯。咁而咧其實好多人報警啊呢單案。咁第一批報警嘅咧就係一個姓歐同一個姓周啊，呢2個咧就係死者啲朋友嚟嘅。咁佢哋本來死者咧都係訂咗機票咧，就係3月2號即係案發嗰日咧。估計係案發嗰日啦，但係咧其實佢哋嗰日臨走咧，佢哋約咗2個人嘅，咁傾生意嘅，咁但係佢哋冇出現到嘅，咁所以咧其實呢2個朋友已經係覺得好奇怪㗎啦，佢哋已經係報警㗎啦嗰陣時，因為周圍都揾唔到佢嘅，咁而咧嗰陣時佢係應該住緊帝苑酒店㗎嘛，呢2兄弟係嘛？另一個又去咗報案嘅人就係酒店職員咧，就係。係咯。因為有3個印尼人喎，3個印尼人係。就留低咗一個行李喺個酒店度，但係咧就冇去攞翻嘅。咁直到酒店咧職員咧發現咗呢一個伊利沙伯大廈嘅屍體被發現咗之後咧，有好大新聞㗎嘛，咁臭啊！咁咧就覺得事有蹊蹺，可能有關係就走去報案嘅都。係咁，所以咧就呢單新聞曝光咗之後啦，咁就有頭先話本來約咗佢見面嘅嗰2個朋友啦，見到佢冇嚟啦，咁再加埋酒店咧又見到又係印尼人喎，又留低件行李唔攞喎，咁所以咧就有多2個 party 去報警嘅咁樣。咁呢個案件咧其實就即係好多唔同嘅版本猜測嘅。咁主要咧都係因為謝家咧佢哋就唔係好想即係講太多。咁咧就好多揣測嘅，咁咧就有一個講法咧，就話曾經咧喺佢哋失聯嘅時間咧，就有人咧就去同謝家咧就攞贖金嘅，咁個數目咧就好多眾說紛紜嘅，亦都有一個講法咧就話佢哋俾咗贖金嘅，咁又有一個講法咧就話討價還價不成，咁咧就冇俾嘅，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咧，謝家入邊嘅長輩咧就已經係最後咧就行出嚟澄清咧，就話冇發生過呢啲嘢嘅。咁有冇發生，我哋就好難去評論啦。咁但係咧，當時啲報道咧，亦都係形影繪聲嘅，甚至乎講到咧，就話有啲相片咧，就係啲斷手斷腳啊，嗰啲手指啊，嗰啲咁嘅相片咧，就係寄去勒索佢哋嘅。不過有報道咧，就有證據嘅呢樣，就係話咧阿謝家咧，佢嗰個門口有個油站嘅，佢每日咧都會去，其實老人家咧就會去入油咁樣。即係你話謝家個老爺啦嚇。老爺係啦，咁咧就去入油嘅，咁咧有一日咧大概係3月中旬到啦，佢開始咧就唔去入油咯喎。然之後咧搭公共巴士喎，即係好怪噶嘛呢啲行為。仲有咧佢屋企明明有電話，佢又唔打屋企嘅電話喎，出咗油站嗰個公眾電話亭咧鬼鬼祟祟講電話喎。
咁即係話都係有啲唔尋常嘅嘢咧，喺呢兩兄弟失蹤嘅時候咧，喺謝家度發生，咁亦都係有周邊嘅人咧就見到佢哋係已經知道一啲嘢㗎啦。咁即係話屍體發現之前，其實謝家咧已經有啲好異常嘅舉動啊，咁啊引起咗旁人嘅注意啦。咁樣係咪咁啊？係冇錯，即係可能係似乎我哋可推斷咧，可能係知道同兇手啊或者係勒索嘅人咧喺度討價還價緊都唔出奇嘅，啲行為係似啊，係咪？咁佢哋嘅生意係做乜嘢咧？主要都係金融嘅。咁啲金融咧就炒金啦嚇，咁啊嗰陣時生意都做到好大嘅。咁有一個講法咧就話輸咗好多錢。咁另一個講法咧就話俾人呃咗好多錢，咁你呃咗佢錢嘅人咧都係一啲嘅印尼人嚟嘅，咁就聽見咧就話有成幾千萬咁樣嘅，咁所以咧呢兩兄弟咧就本來上嚟香港咧就追翻嗰啲俾人呃咗嘅錢嘅，咁就俾人呃咗去呢個伊利沙伯大廈咧，就跟住就殺咗咁樣。咁不如我哋講下呢一個屋企嘅背景啦。其實呢兩兄弟個爸爸咧都幾顯赫嘅，即係個老爺。老爺啦叫做，咁咧佢名係叫謝美興。咁咧佢喺新加坡咧係擁有7間金鋪嘅，叫做百萬金莊，聽個名都勁啦。咁咧亦都係新加坡咧係一個最大咁滯嘅珠寶金商嚟嘅。咁咧佢有成家人咧仔女咧有5男3女。咁呢7間金鋪點處理咧？就係全部仔有份啊，女冇份嘅喎。5個兄弟咧每人一間金鋪，阿哥立多一間，即係攞多間，而阿媽咧即係佢哋兄弟嘅媽咧。就攞埋另一間，咁啊7間金鋪全部都有人管理嘅。咁但係做開金鋪啊，百萬金莊啊，點解後來又會變咗去做呢個金融咧？即係炒金啊，呢啲又好似有少少唔係一樣喎。係邊個仔去做先啊？就係阿三仔，即係謝順成，今次嘅死者之一嚟㗎，其實。即係今次咧就一兄一弟就被殺啦，咁就係嗰個未結婚嘅細佬啦。佢排行第幾啊？佢排行第3嘅。咁所以咧就係呢個細佬阿謝順成咧就走去做呢個金融啦。但係佢個金融公司好似做得唔多成功咯喎，好似做咗冇幾耐又執笠喎。咁其實講阿謝順成咧係咪做過和尚㗎？佢係啊，佢喺做開呢間金融公司，正正就係叫福祿商品私人有限公司，間新加坡公司頭先嗰間。佢咧開呢間公司之前咧，就去咗斯里蘭卡咧做咗和尚2個禮拜，因為佢覺得做生意咧係非常之揦渣喎，佢話。但係咧，佢跟住咧2個禮拜之後還俗咗之後咧，就做好大嘅生意啦。咁呢個咧就唔知點解會喺呢個過程中啊得到一個咁嘅領悟。咁啊完咗之後，因為佢有大量嘅佛教書籍啦，即係如果佢唔係即係信奉想出家，咁佢都唔會去做啦。咁而佢喺呢個過程中咧就儲咗8000幾本書。咁於是咧佢還俗之後咧，就將佢所有嘅書咧就攞嚟整咗一個佛教圖書館。咁但係呢個佛教圖書館咧起先嘅時候咧就喺一啲好貴嘅物業嗰度就做嘅，咁啊冇幾耐之後咧，咁啊又因為租金嘅問題咧又唔想負擔啦，又搬去一啲比較即係冇咁貴嘅地方啦。咁嗱呢個謝順成咧，其實佢做嘢咧都係唔係話可以好有恒心咁長久落去嘅。咁所以咧佢後來炒金嗰間公司咧做咗冇幾耐咧又唔做啦，係咪咁啊？係啊，因為有傳啦嚇，就係咧因為蝕咗好多錢，所以咧係經營唔到啊，所以就執咗笠。亦都有傳咧，就係因為佢正就因為俾人呃咗呢啲錢，所以咧佢轉唔到嗰個現金啊，所以都要執笠啦。咁其實亦都有個講法咧，就係老爺咧就話咧呢啲咁嘅嘢風險太大啦，咁啊買金做金行咪好咯。咁你做呢啲風險大嘅嘢，咁亦都可能會令人損手爛腳噶嘛。好多人投資嘅亦都會失利，咁唔係一個好嘅投資，咁就冇做啦。咁但係總之過程中咧，我覺得呢一個細佬咧謝順成咧，好可能咧就係整件案件嘅導火線，咁就係製造咗好多紛爭嘅嘢出嚟。咁後來咧就冇辦法解決啦，就拉埋個大佬嚟香港，就希望可以收翻啲錢。咁最後咧收唔到錢之餘咧就俾人殺咗。咁呢個其實應該比較合理嘅推斷啦。咁而如果你講到話好似有綁架呢啲嘅發生咧，咁亦都有可能咧就係話嗰啲同佢傾唔掂數嘅人喺殺咗佢之後，就然之後咧就諗住橫掂都係啦，就去再勒索佢嘅屋企人。咁好多時候我哋會見到已經殺咗人。啲嘅已經撕咗票啦，之後先去攞贖金嘅，咁攞唔攞到啊？呢啲我哋就冇一個好確實嘅資料，但係估計嘅都係唔會太差得太遠啦，即係我哋個推測。咁但係呢單案件一路都拉唔到人嘅喎，一路到今日都係香港嘅其中一單經典嘅懸案咯嚇。呢單案又好奇怪，又唔見到佢話有懸紅好多錢去緝兇咁樣嘅喎。因為咧，佢其實屋企人咧。都唔係話太過積極咧去緝兇啊。咁咧，譬如咧有啲記者咧，或者香港警方啊，
去問佢哋關於呢單案情嘅時候咧，佢屋企人唔係積極配合嘅，係揾埋律師坐側邊咧，好小心咁答問題嘅。咁呢啲都好商家嘅呢個思維啊，即係諗住已經損失咗個嘢嚇，兩個人命已經損失咗啦，係追唔翻㗎啦，咁啊唔好再製造更大嘅損失啦。咁即係呢啲叫做 cut loss 啊，即係叫止蝕嘅方法啦。咁啊喺商界都好即係見到啦。咁就佢家人係即係唔係幾配合嘅，咁亦都冇見到有任何懸紅。咁其實個家人係咪已經知道晒成個故仔咧？咁呢個咧就你哋自己諗啦。咁啊，跟住落嚟咧，呢個謝家咧又發生咗一件不幸嘅事啦，就係謝家咧有一個媳婦就自殺死咗喎，大富大貴嘅闊太，咁咧就喺屋企度自殺，咁呢一個咧就亦都係當時係震動咗新加坡嘅社會嘅。咁嗱，我哋頭先咪講到咧話呢個案件咧，嗰兩個屍體嘅口入邊咧就有4支鎖匙啊嘛。咁有好多個報道咧，我哋都有睇嘅。咁咧就講呢個4字咧，就講到好玄妙嘅。咁尤其是咧，就喺呢個新抱咧自殺之後咧，咁啊出現一啲4字嘅傳聞喎。係啊，佢話佢嗰個自殺間屋度咧，呢個傳聞嚟嘅，就係嗰個頂嗰層咧係有4間房，4間房係吉嘅，就擺咗各自都擺一張床喺度嘅啫。然之後每張床係咪嗰個床單嘅下邊咧，都係擺咗4條鎖匙喺度喎。咁啊，全部都係同4字有關。咁但係不過呢個有證據顯示咧，就係呢位自殺嘅新抱咧，佢生前咧的而且確咧係好中意嘅4字，成日同人講咧4係佢 lucky number 嚟嘅。咁呢個4字咧都真係其實幾巧合咯，因為嗰個自殺嘅媳婦啦，咁佢咧就好中意個4字啦，買親買4字啊。咁仲有咧，佢個車牌咧都係4字嘅喎，同我哋香港嘅趙尚曾先生咧即係口味好相近啊。咁佢個豪宅又係4字咁樣嘅，咁所以就好多人咧就將佢嘅死就係帶落去呢個謝順成、謝順發嘅死嘅身上啦，就話會唔會咁啱咧？咁中意個4字嘅嗰個自殺嘅人，又啱啱好呢度有4條鎖匙，咁會唔會同佢有關咧？會唔會係爭產咧？會唔會係睇唔過眼呢啲某啲嘅人咧？會唔會佢係主謀咧？咁呢啲都好多嘅臆測嘅。其實呢個新抱咧，佢嘅出身咧同其他兄弟嘅太太咧有啲唔同嘅。因為佢唔係嚟自一個富有家庭嘅，即係唔係千金小姐，唔係好似阿大伯咁樣，佢個太太就係船王個女咁樣嘅。係冇錯，咁佢咧父母都係做釀豆腐嘅小販嘅啫。哦，咁咧佢亦都係喺一個新加坡嘅地攤嗰度咧喺度做生意嘅啫嚇。咁所以都幾懸殊啦，即係夾喺啲豪門嗰度，咁而你個身份啊出身咧係咁樣嘅，咁呢啲咧其實都可以值得注意一下嘅。咁喺整件案件入邊咧，其實都有好多女性嘅出現啦。咁咧就係到而家為止都係一個謎嚟嘅。咁啊有一個講法咧，就係謝順成咧，其實佢坐飛機嚟香港嘅時候咧，喺佢身邊咧係有一個女歌星嘅。咁呢個女歌星咧到而家咧都冇一個好確實嘅講法，佢究竟係邊個？咁另外一個女性咧就係去搬石屎嗰個好靚嘅南亞裔女人啦，大概30歲到啦。應該咧就知道咧佢係已經係嫁咗人有個細佬哥嘅。咁呢啲就係一啲關於佢嘅資料。咁啊仲有咧就係有一個女聲嘅喎，大叫嗰個女聲，就係住戶咧側邊啲街坊聽到有一個女聲喺度嗌唔好咁啦咁啊嘛嚇。咁所以咧就都有好多奇怪嘅嘢咧，就關於女人嘅咧，就喺呢件案嘅圍繞之中嘅。咁但係到而家為止，因為都係一宗懸案啦，咁通常我哋都比較少講一啲冇結果嘅案件嘅。咁但係點解會講咧？咁就因為大家對佳寧案嘅興趣啦，好想知道呢一單案有冇關係啦。咁我哋嘅結論係咧，我哋結論係應該冇關係嘅，係應該冇關係咯，即係都係咁樣啦。咁所以咧，咁啊滿足咗你哋好奇心，我哋又做咗功課啦。咁啊希望咧你哋我希望好難講有冇結果咧。其實咧，通常你嘅 YouTube 咧危險人物2.0出咗街之後，好多人回應噶嘛。你唔係諗住兇手去回應我哋係嘛？我做啊，舉手啊咁。喂，佢咧因為仲有一單，我哋未，仲有一少少細節可以講。依家咧後尾香港警方咧係話想揾一個女的士司機嘅。係啊，就係話咧呢兩位兄弟失蹤之前嗰晚咧係有證據睇到咧有個的士司機女嘅，就係呢個，就載咗佢兩兄弟，再加3個印尼人喺尖東嘅夜總會出嚟嘅。又係一個女人喎，即係咁，所以呢個女的士司機一路都揾唔到嘅。到依家應該都未揾到啦嚇。咁好啦，咁我哋又係咁呼籲啦。如果你係嗰個女的士司機，你知道啲乜嘢嘅，警方一路又揾你唔到嘅，咁你可以聯絡我哋啦。咁希望呢個案啦嚇，會唔會有啲咩突破嘅發展啊？咁我哋都可能即係只係講到咁多，因為都冇咩其他再新嘅嘢啦，淨係可以話俾你聽，我哋嘅判斷咧就係同佳寧案係冇關嘅。
呢單案仲有啲詭異嘅嘢，仲有嚇，需要講。好即係除咗佢嗰個包裹屍體嘅一個咁奇怪嘅方法啦，咁咧、就同埋係個四字嘅呢頭先講嘅一樣嘢啦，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嘅老爺啊。其實當時咧兩個仔唔見咗嗰陣時咧，佢係有去過做扶乩嘅叫做。扶乩咧就係嗰啲道教儀式嚟嘅，咁咧就係喺一盤沙上面咧，咁你問咗問題咧，咁個神就會降生啦，咁咧就會喺上面寫出咧一啲嘅答案嘅，咁啊有個乩童嘅，咁呢個乩童就係嗰個解簽啊，即係解呢個畫嘅人啦，咁啊個乩童點講啊？嗰陣時咧就話咧係未有消息住，但係冇幾耐就會有消息啦。哦，咁咧呢個唔確定啦，呢個答案啊。然之後咧佢就再收到個電話，就話要攞贖金嘅阿老爺。之後咧佢再去扶乩一次。咁今次咧就有答案啦。個扶乩咧出嚟嗰個結果咧就係咧，你兩位公子咧已經凶多吉少啦。哦，咁點解佢哋唔去扶乩問埋邊個兇手咧？咁就唔知啦，要扶乩問下點解先得。咁嗱，我哋咧就可以講嘅都講晒啦。咁個結論都係啦，我哋都唔係好認為呢單嘢係同嘉玲有關嘅。咁咧就希望滿足到你哋嘅好奇心。咁咧就今日講到咁多咯喎。好，如果中意呢個 channel，記住 comment、like and share。